歡迎大家翻嚟第4集第4節嘅有理有數。咁喺呢個節目裏面咧，我哋嘅主題其實就係點樣解決數學問題啦。咁點樣解決數學問題？我哋會認識到一啲數學基本概念。咁頭先我哋第3節咧，我哋已經認識到咧，原來咧喺呢個algebra 世界裏面有啲基本元素嘅，咁就分別係呢啲 algebraic expression 啦，去到 identities 呢幾種咁嘅基本元素嘅。咁但係點解我哋要學呢咁嘅基本元素咧？咁當然因為我哋主題其實係點解決數學問題啊嘛。咁解決數學問題其實咧，解決一樣嘢好自然咧，我哋會係有一啲技巧嘅。咁所以我哋叫佢做 skill 啦。咁呢啲咁嘅基本技巧咧，啲基本動作咧，咁原來係佢嘅基礎，佢 base on 咧就係 base on 一啲基本元素啦。咁而呢咁嘅基本元素又點可以建立到我哋解決問題嘅招數咧？咁我哋睇睇啦。咁我哋原來咧，原來我哋每個同學仔咧，睇嚟我哋由以前開始學數學，其實已經學咗好多唔同嘅招。咁但係唔知大家對呢啲招數仲記唔記得啦？咁好明第一樣我同大家重溫嘅招數咧，就係叫做 factoring。factoring 其實咧，亦都係我哋下一集裡面嘅其中一個下一集嘅主題嚟㗎。因為咧呢啲咁嘅招數咧，原來咧佢當然喺我哋以前算術世界裏面係非常有用啦。咁但係佢喺 algebra 世界裏面咧，亦都係 algebra 世界裏面嘅 factoring，我哋係要學嘅。好，咁呢啲 algebra 呢個咁嘅 factoring 其實係咩嚟嘅咧？好，咁我哋睇睇一啲例子先。譬如話，以前我哋見到呢個42呢個數字嘅，咁我哋揾翻42嘅 factor，其實prime factor form 其實係咩嚟嘅？其實我發覺咧上一集咧，成日可能我都講唔出口嗰個中文嗰個prime factor form 嘅中文名啊。原來就係質因數連乘式啊，因為唔算好慣啦。咁呢個42嘅質因數連乘式係咩嚟嘅咧？原來佢就係2乘以3乘以7，譬如話2、3、1、6、6、7、42啦。咁原來42咧就可以揾翻佢個 prime factor 嘅。原來佢幾個 prime factor 就係2乘3乘7啦。咁我哋就會叫呢種咁嘅42等於2乘3乘7咧，呢種呢個咁嘅過程啦，我哋叫佢做 factoring 喎。咁呢種其實就係一啲我哋一啲叫招數啦，去解決一啲去簡化啲數字啦。好，咁但係當我哋呢個咁嘅 factoring 喺呢個以前算術世界裏面係非常之簡單去做嘅。咁但係咧，如果佢變成一啲 algebra 嘅概念，變成一啲 variables 嘅時候，咁加咗 variables 嘅時候，咁我哋又點算好咧？咁當然第一種 expression，譬如話呢種嘅12乘以 a 嘅 b 二次方。好，咁12乘以 a b 二次方，咁又係點樣咧？咁其實呢個咁嘅12乘以 a b 二次方，其實佢係包含兩個部分啊嘛。咁其實佢最開頭嗰部分啦，咁就係呢個數字嗰部分，我哋亦都叫佢做 coefficient 啦。咁12其實係原來我哋之前學過噶嘛，原來2嘅 square 乘以3噶嘛。咁再乘以 a 乘以 b， 咁當然我哋知道我哋唔會寫成a 乘以 b 乘 b 啦，咁係 b 嘅 square 啊嘛。咁原來咧呢種咁嘅方式咧，已經係能夠做到我哋叫做 factoring 嘅咯。咁將一個數字expression 簡化啦，變成 prime factor form， 我哋就叫佢做 factoring 啦。咁但係係咪咁簡單咧？如果我哋面對呢咁嘅情況，譬如話 x square 再加 3x 再加2，又等於咩咧？咦，咁我睇嚟見到呢咁嘅問題咧，咁我哋開始有少少頭痕啦。咁所以咧，點解咧？我哋就要喺呢個algebra 裏面咧，咁我哋又要得到 factoring 呢個技巧。咁當然其實咧，雖然我哋見到呢個咁 x square 再加3再加2呢個咁嘅 expression 係非常複雜㗎。咁但係原來佢能夠化成咗一啲factor form 變成一啲 product form 㗎喎。其實佢係咩嚟嘅咧？其實佢係 x 再加2再乘以 x 再加1。咁大家可以試驗證啦。x 乘 x 就 x square 啦 ，x 乘以1咧就係一個 x， 2乘 x 就係2x 喎。咁一個 x 加兩個 x 啦，咁就係3x 咯。咁最後2乘1就係2，就等於2啦。咦？咁點解？譬如話你可能會問啊 Jeffrey， 點解你會知道咧？原來 x square 再加 3x 再加2咧，佢會等於呢個咁嘅兩括號相乘嘅咧。咁睇嚟佢唔係一個非常之顯而易見嘅一個方式嚟喎，一個咁嘅表達式嚟喎。咁呢個咧就係 factoring 要學嘅嘢啦。咁譬如話以前咧 factoring 其實真正嘅意思係咩嚟嘅咧？咁當然啦，我哋見一見下面呢個 expression 就係 a 加 b 嘅二次方。a 加 b 嘅二次方其實係咩嚟嘅咧？咁因為我哋之前學過 identities 噶嘛，我哋知道其實原來 a 加 b 嘅二次方就等於 a 嘅 square 再加 2ab 再加 b 嘅二次方。好啦，咁調翻轉，當你有一個數字係expression 係 a square 再加 2ab 再加 b 二次方，佢寫由一個 expression 由一個表達式寫做呢種咁嘅 product form，即係成績啦，兩個 product 即係兩個
A 相乘嘅，我哋叫佢做 product form 啦，即係乘嘅form，即係乘式啦。咁寫成呢種咁嘅 product form 咧，我哋會叫呢種咁嘅動作叫做 factoring。而 factoring 咧就係我哋咧嚟緊下一集咧會詳細研究嘅。咁而呢一節咧，我哋希望同大家簡單介紹。好啦，咁其實 factoring 佢裏面背後咧，其實佢有啲咩基本元素，我哋之前已經了解嘅咧，原來就係關於 HCF 同埋 LCM 嘅概念。咁當然啦，頭先講過，其實咧prime factorization 咧，其實就係話點樣將一個 expression 變成一個表達式變成質因數連乘式 prime factor form 啦。好啦，咁當然其實點樣將譬如話呢啲咁嘅幾個數字42、60同埋90呢幾個數字點樣揾佢嘅 prime factor form 咧？咁當然其實我亦都知道，其實佢只不過係個除式嚟嘅啫。譬如話42係用個短除法，咁咪42可以 over 2啊嘛，咁 over 2就係等於21啦，咁21就等於3乘7啊嘛，咁所以咧42就等於2乘以3乘7啦。好啦，咁60相同，我哋亦都係做翻相同嘅動作啦。咁原來60咧就等於2嘅 square 乘以3乘以5嘅。好，咁4、3、12、12乘5 60啦。咁90其實就等於2乘，因為快少少唔會我哋逐次計啊。咁2乘以3個3式就9 9 9 1 18 12乘5 12乘5就係90啦。咁所以咧原來咧42、60同埋90咧佢哋嘅 prime factor form 咧分別就係呢三個部分啦。好，咁當我哋見到呢三個數字嘅 prime factor form 其實有乜幫助咧？就係話原來呢啲咁嘅 prime factor form 咧係可以好簡單幫到我哋去揾佢哋之間三個數嘅 LCM 同埋 HCF 嘅。LCM 咧其實我哋之前小學或者小學其實可能已經學過啦。其實咧，當你有三個數字嘅 LCM 其實係咩嚟嘅咧？就係話佢每一種新嘅數字，佢哋之間 share 嘅每一個新嘅數字。我哋會攞個數字嘅最高嘅次方。咁譬如話點咧？譬如話你發覺三組數裡面原來佢分別都有2喺度嘅，咁所以我哋會將2寫出嚟。咁2裡面喺三組數裡面咧，最高次方嗰個係咩嚟嘅咧？咁當然就係2次方啦。咁所以我哋會將2咧嘅2次方攞出嚟。第一個部分，第二個部分就係原來三組數裡面咧，咁大家又揾到3喺度喎。咁所以我哋會將呢個3就寫出嚟啦。好，再繼續睇埋落去。咁原來三組數裏面咧就分別有5同埋有7喎。咁5首先講咗5先啦。咁5原來咧就只不過係下面兩個60同埋90嘅 factor 嚟嘅啫。咁但係42睇嚟冇喎。咁但係喺 LCM 嘅世界裏面咧，咁我哋咧只要係其中一種數字咧，裡面係有呢種 factor 嘅，咁我哋就會攞噶啦。咁所以咧5我哋亦都會抽翻出嚟啦。咁同埋7當然啦，7雖然係淨係42嘅 factor 嚟嘅啫，咁但係咧我哋都會照攞翻7去揾三個數字嘅 LCM 嘅喎，咁所以咧 LCM 嘅答案咧就係2 square 乘3乘5乘7啦。好簡單，咁我哋亦都唔需要再計埋佢個結果嘅，因為咧我哋已經係呢個其實已經係一種質因數連乘式嚟噶嘛。咁呢種質因數連乘式咧已經夠我哋去解決問題，咁其實已經係好清楚啦。即係我哋反而咧係中意呢種質因數連乘式咧多過中意佢乘出嚟嘅數字嘅。好，咁 HCF 又係咩嚟嘅咧？HCF 咧其實我都係 remind 大家嘅啫，因為我相信大家都好熟悉。原來 HCF 咧就係三個數字佢哋之間係共有嘅 factor 嘅成績嚟嘅。點樣共有嘅 factor 咧？就譬如話你原來三個數字之間佢共有 factor 都係2喎。咁但係雖然呢個60咧佢有兩個2相乘啦，咁但係因為三個數裡面咧佢共有嘅2都係1次方嚟嘅啫。咁譬如話42同埋90都係共有一個2次方嘅啫。咁所以咧就係2就會淨係單我哋會攞一個2出嚟啫。好。咁另外3當然啦，原來三組數字裡面咧都有共有3喺度嘅，咁所以就寫成2乘3咯。咁但係5好可惜啦，因為5咧原來5呢個數字咧係42係冇呢個 factor 嘅喎，咁所以我哋冇咧唔係三個數字裡面唔係三組數字裡面共有咧，咁我哋就會唔寫嘅。咁7當然亦都係冇啦。咁所以咧原來 HCF of 呢三個數字42、60同埋90咧，佢哋嘅答案咧就會係2乘3。咁其實就係6啦。咁咧，其實咧呢一個過程咧，我哋就會叫做 HCF 同埋 LCM。咁原來咧呢種咁嘅計算嘅方式，揾最大公因數同埋最小公倍最大公因數同埋最小公倍數咧，其實原來我哋已經係學過㗎。咁我相信大家都係非常之記憶深刻㗎。咁但係咧，
我哋如果喺呢個明確嘅數字啦，全部都係 constant 裏面，咁我哋已經知道咗點去解決呢啲問題咯。咁但係如果喺 algebra 世界裏面咧，我哋亦都會點樣去解決呢啲問題咧？點樣去揾翻 algebraic expression 裏面嘅 LCM 同埋 HCF 咧？好，咁我哋試一試揾一揾先。其實原來咧喺呢個咁嘅 algebra 裏面咧，同埋其實我哋之前學嘅算術咧，其實基本上嘅基礎模式係一模一樣嘅。因為其實我哋亦都要有個概念知道，其實 algebra 即係研究未知嘅數字，研究未知嘅數字其實佢都係數字嚟喎。咁所以其實佢基本上咧用嘅規則咧、用嘅規律咧嘅遊戲規則咧，都完全用翻我哋舊有算術世界裡面嘅遊戲規則嘅。咁所以第一個example，原來佢有3個 expression。好，咁我哋分別睇一睇先。首先其實我哋見到佢有 constant 裏面係641啦。咁我哋要學一樣嘢啦，就係以後咧我哋永遠咧見到呢啲咁641咧，因為其實佢唔係 prime 嚟嘅，佢唔係 prime number 嚟嘅，所以其實我哋唔係好舒服㗎。咁所以我哋自然而然咧會將呢咁嘅數字咧轉成 prime factor form 先嘅。咁6咧就變成2乘3。乘以 a square 再乘 b 嘅 cube， 咁當然啦，4咧就變成係2嘅 square a 嘅 cube 再乘以 b 嘅 square， 18咧就等於係咩咧？就係2嘅 square 啦。sorry 啊，係2乘以3嘅 square 啦，乘以 a square 再乘 b 啦。好，咁呢3個expression 裏面，我哋可以算成3種 prime factor form。咁 LCM 同埋 HCF 又點計咧？其實當然係非常之直接簡單㗎。我哋亦都用翻之前算術世界裏面嘅規則。LCM 就係話揾晒裏面佢哋總而言之有嘅 factor， 我哋就會攞晒出嚟，攞晒最高次方嘅。咁2裏面最高次方嘅就係2嘅2次方。咁3裏面最高次方就係3嘅2次方。咁 A 咧，無論如何 A 呢度有 A 嘅3次方，最高係 A 嘅3次方，咁我哋就會攞 A 嘅3次方。咁 B 就係最高就係3次方，咁所以就係 B 嘅3次方。所以 LCM 咧就 of 呢3個 expressions 咧就係2 square 乘以3 square 乘以 A 3次方再乘 B cube 嘅。好，咁 HCF 又係點咧？其實相同係好簡單啦，因為大家都有2次方，咁但係最高嘅指數咧，我哋會攞最高指數嘅就係大家都有2啦，咁但係最高指數就係2啦。好，咁但係咪大家都有3呢個 factor 咧？咁原來唔係喎，原來中間呢個4a cube 乘 b square 係冇喎，咁所以咧3就唔會歸納入去啦。但係 a 呢個 variables 咧，呢個 variable 啦，咁原來佢係3個 expression 裏面都共有喎，咁所以咧我哋會攞最低嗰個，最低嗰個就係 a 嘅 square 啦。b 亦都係，佢最低原來就係呢度呢個部分，淨係得一個 b 嘅1次方嘅啫。咁所以咧，原來咧佢3個 expression 裏面佢嘅 HCF 咧好簡單，就係2乘以 a square 再乘以 b。咁呢個就係喺 algebra 世界裏面咧點樣揾 HCF 同 LCM 嘅概念。咁睇嚟咧，其實原來係唔算好複雜㗎。咁但係喺呢啲咁嘅問題裏面，當然係非常簡單㗎啦。咁但係咧，我哋譬如話再去解決一啲新嘅問題嘅時候，我哋點樣可以用翻呢啲咁嘅舊有嘅算術世界裏面基礎概念去幫助我哋解決一啲DSE 嘅數學問題咧？咁我哋下一節咧時間都差唔多係咁多啦。我哋下一節再同大家一齊去研究。好，拜拜。